各位觀眾大家好，哇，好耐冇同方生做節目啦。咁啊，方圓之間，咁就方生忙完一輪之後呢，咁我哋可以重新再開始做節目啦。今年真係赤馬紅羊好多嘢搞啊嚇，個變化非常之大。咁另外一方面，我哋都睇到啦，我哋中國同各國嘅外交關係呢，其實呢就做嘢呢個方式呢就好唔同嘅。咁今日同大家呢就略略分析下我哋中國嘅外交係做緊啲乜嘢嘅。咁節目開始嘅時候，請大家訂閱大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喺度多謝大家支持啊！方生你好啊，你好，大家好，好耐冇見啦。係啊，今日好得意啊，同大家又分享一個我哋中國點樣同我哋嘅鄰國啦，或者係盟國啦，我哋其實係唔結盟啊，但係亦都會有一啲近似同盟嘅一啲合作關係啊。咁咧按國家啦因為按國家一般都係國與國之間嘅外交關係啦。咁咧其實總嘅嚟講咧，我哋中國嘅外交關係咧係一個多層次，即係分好多層級，大概5、6個啦我哋可以講話5個又都得或者6個都得因為有啲係叫做特殊關係、特殊地位關係咁咯，即係屬於其他嗰類嘅。咁咧就根據係咩嚟去劃分咧？例如戰略嘅互信啦、合作嘅深度啦，仲有地緣嘅價值啦，咁樣咧去劃分嘅。咁咧大概有5個我先講第一個。咁呢個第一個咧就好特殊嘅，非常之特殊，係唯一嘅，就係我哋叫做共同防禦關係。咁我講到共同防禦，大家應該都會知道，就係朝鮮啦，係唯一同呢個國家響1961年簽署嘅中朝友好合作互助條約。咁呢個我哋簡稱佢係一個準吧，就唔嚴格嘅軍事同盟唔嚴格嘅我哋只係共同防禦，係有特殊性嘅喺度嘅。咁咧係好關鍵一條咧係點嘅咧？就係規定任何一方受到攻擊時，另一方需要全力軍事援助無論係我哋中國又好，朝鮮又好對方即係合作方都要全面咁全力咁提供軍事援助呢個都係當然就係我哋中國唯一嘅軍事同盟條約其實都嚴格嚟講唔算軍事同盟，即係都係咁樣大家咁講嘅啫咁咧佢仲有一條好殺食嘅，就係自動續約條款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比較近同埋非常之緊密嘅外交關係嚟㗎咁第二級咧，我哋叫全天候戰略合作夥伴咁呢個咧屬於最高嘅非軍事，即係非軍事嘅合作關係咁呢個就係全天候啦咁有呢度入邊咧，其實咧佢都會有啲細小嘅劃分嘅。咁咧佢合作嘅方式、合作嘅層面咧，有政治層面啦、經濟啦、軍事等等但係呢個軍事咧，只係可能係賣武器唔會幫佢打或者係唔會援助即係我哋唔會出兵啦，或者係唔會同佢發生一齊去防護或者係戰爭咁樣嘅。咁呢個只係可能喺軍事武器或者係防禦武器上邊，重點都係防禦性嘅武器咁咧有啲咩嘅情況咧？有一啲就係新時代全天候全面戰略夥伴關係。咁呢個咧就匈牙利我點解會講匈牙利？佢係當時係2024年5月建立嘅好近。佢係歐盟內首個此類關係嘅國家即係佢係喺歐盟中獨樹一旗嘅。歐盟都係同老美一樣齊齊反中噶啦齊即係反我哋中俄噶啦。咁咧，但係呢個匈牙利好特殊
嚇。咁我所以講喺呢度講佢屬於全天候嘅戰略合作伙伴嚟嘅啊。咁仲有一個國家咧，大家都認識㗎啦，巴基斯坦嚇巴鐵啊。咁啊，2015年嗰陣時建立咗㗎啦。咁佢亦都係全天候嘅戰略合作伙伴啊。咁落嚟咧，仲有白俄羅斯啦嚇，白俄羅斯就係2022年嗰陣時建立嘅。咁後邊仲有一啲嚇，咁咧例如委內瑞拉啦、埃塞俄比亞啦、烏茲別克斯坦啦嚇。咁呢度提到嘅委內瑞拉，咁你就知道佢點解會俾人打啦嚇。咁其實咧，佢全天候咧，我等陣會同大家會重點講下呢個詞係點解嘅，點樣特殊性嘅。咁咧，你大家稍為我哋有個伏筆喺度，委內瑞拉嚇。咁因為佢嘅總統俾人扭笠咗嘅。啊，點解我哋會同委內瑞拉會有咁樣嘅關係咧嚇？咁呢個係一個伏筆嚇。咁好，到咗第三級啦。第三級就我哋叫做全面戰略合作或者係合作嚇呢個關係。咁呢個層面咧就亦都有好多細分嘅檔次。咁咧按重要嘅順序咧落嚟啦。咁其實最重要嘅呢度我哋會睇到嘅就係新時代全面戰略協作伙伴關係。咁呢個就係俄羅斯啦。俄羅斯咧亦都係唯一嘅，除咗朝鮮就到咗俄羅斯呢個唯一嘅建立呢種特殊嘅協作關係嘅。咁點解要協作咧？其實咧旗鼓相當嘅兩個國家，咁咧響國際事務上邊高度協調啊！呢個協作就係有呢個非常之特殊嘅意思喺度嘅。點樣高度協調咧？例如我哋響安理會啊表決嗰陣時啊，我哋係互相配合嘅，或者係響我哋叫做五常入邊有一啲應該俄烏戰爭唔關事啦嚇。咁因為俄羅斯係其中啊嘛。咁咧其他嘅，例如係響美以伊咁呢啲戰事嗰陣時需要到響聯合國或者係國際組織上面需要投票表決，或者係有啲咩事項嗰陣時咧，我哋中俄其實就係可以去協作嘅咁咧即係包括投反對票又好啦，或者係對於某一啲政策我哋發布佢去支持咁例如呢啲核心領域嘅合作咁呢個就係我哋同俄羅斯嗰個協作伙伴關係啦咁落嚟咧會有一個永久全面戰略伙伴關係，呢個就係哈薩克斯坦啦。咁呢個咧係我哋嘅關鍵節點嚟嘅，所以我哋要動用到永久呢個名詞。咁咧一帶一路關鍵嘅節點，咁我哋向即係中東東歐俄羅斯咁呢啲地區輸送一啲我哋嘅經濟啦或者係建設啦咁樣咧，係通過呢啲咁嘅節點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永久全面戰略合作伙伴關係咁仲有一個咧落嚟咧就係全面戰略合作伙伴關係啦。咁呢啲咧就包括我哋東南亞好多個國家嘅，越南啦、泰國啦、緬甸、柬埔寨、老撾呢啲仲有落嚟嗰啲我哋納米比亞坦桑尼亞津巴布韋幾內亞肯尼亞咁呢啲可能都係喺度發展緊嘅國家多即係同埋我哋嘅鄰國東南亞呢啲咁嘅地區咁呢啲就係全面戰略合作伙伴關係。咁再嚟咧，仲有一個咧面向21世紀全球全面戰略伙伴關係好長就係英國咁英國係特殊啲嘅，因為佢脫咗歐之後咧，就俾一個叫做面向21世紀即係呢個新時代嘅嘢嚟嘅咁就係英國咁落嚟仲有全面戰略伙伴關係啦咁呢啲多啦，咁意大利啦、秘魯啦、馬來西亞啦、西班牙啦、丹麥葡萄牙咁呢啲印尼墨西哥、蒙古好多呢啲唔數啦，有27個嘅。咁呢個就係全面戰略伙伴關係。咁落嚟第四個層次咧，我哋叫做戰略伙伴或者合作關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有例如
全方位戰略夥伴關係，呢個係德國啊。咁咧佢其實係準全面嘅嚇。咁點解我哋會有個第4級就冇全面咧？咁呢個其實咧係同我哋政治上面係有分歧嘅啊。咁呢啲國家包括下邊落嚟，仲有韓國、印度、斯里蘭卡、阿富汗、文萊、孟加拉咁呢啲國家，其實佢喺政治層面上面都會同我哋有啲分歧。咁所以咧，佢唔可以稱得上全面啊咁樣。所以呢啲咧但係亦都會同我哋嘅文化、經濟有限嘅合作啊，甚至喺軍事上面都會有啲啊。咁呢個就係第4個層次喺度啦。咁然之後第5個咧就係我哋叫做合作伙伴啦。咁其實就冇戰略喺度啦。咁呢啲咧就係相對嚟講就係鬆散嘅。有好多亦都會有一啲好好聽嘅名嘅啊。例如重要合作伙伴關係咁斐濟嚇。咁呢個我哋經常去旅遊嘅，尤其是其實我哋中山都有好多同鄉喺嗰邊嘅啊。咁仲有一啲咧好得意嘅，例如創新全面伙伴關係啦。你知唔知邊個國家啊？就係耳仔啦啊。咁點解叫創新咧？因為其實即係好多嘢都唔係咯。政治又唔啱牙嚇，文化又唔啱牙，咁咪整個新名俾佢創新啦嚇。咁可能就係經濟啦呢方面啦，或者係科技研發嗰方面啦。咁其實耳仔咧係有好多先進嘅科技，我哋係值得學習嘅。咁所以我哋都同佢有一啲伙伴關係嘅啊。咁好多例如新加坡啦嚇，新加坡係全方位合作伙伴啊。咁呢啲都有即係方方面面啊。咁呢度就唔多提啦。咁然之後到咗一個第6個等級就叫做應該其他啦，或者特殊定位啦。因為有啲國家咧比較特殊啲啊，好似美國咁啊。咁咧佢原先咧喺2013年之前咧就係建設性戰略伙伴關係。咁咧由2013年之後咧就變成新型嘅大國關係。然之後到今年習大大同特朗普見面咗之後咁有新嘅名詞出嚟，叫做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啊。咁其實係有個起伏喺度嘅。咁喺2013年之後，我哋加強咗合作啊。咁後尾逐漸有咩貿易戰啦，或者貨幣戰啦呢啲啦咁。然之後又暗湧緊啦用台海嘅事項喺度暗湧啦。咁就搞到最終兩位元首，即係兩位國家首領見面咗之後，先至修復咗一啲咁咧就形成咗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咁就箍翻少少喺度咁呢個就係美國嘅特殊性咁然之後落嚟咧，仲有一啲特殊嘅。日本咧，我哋叫做戰略互惠關係咁呢個係降咗級嘅咁佢之前咧叫做友好合作伙伴關係，係後尾降咗級變咗戰略互惠嘅啫咁然之後仲有印度啦印度我哋早期對佢嘅定義係發展伙伴關係，因為當時我哋同佢係人口大國，都係發展中國家，咁所以齊發展咁樣嘅意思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中國同其他國家嘅一啲外交關係從軍事、政治、經濟、文化去定位區分嘅。咁好多嘅名字好多嘅名詞咁咧大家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咁我喺呢度咧，我會同大家講講有啲名詞係好特殊嘅。例如全天候係咩意思咧？全天候嘅名詞咧用到有巴基斯坦啦、白俄羅斯啦咁呢啲。咁仲有一個委內瑞拉，頭先我哋係埋下咗伏筆嘅。
啊。咁係咩意思咧？全天候係指唔受國際局勢和國內政治變化影響，即係講委內瑞拉咁換咗總統，唔影響呢個全天候呢個合作嘅伙伴關係。咁所以你點老笠都好，其實美國係破壞唔到我哋同委內瑞拉嘅伙伴關係嘅，啊，係咁樣嘅呢一層意思喺度，全天候啊。咁然之後咧，有啲名詞又係新時代啦，咩面向21世紀啊呢啲咁啊。咁其實呢啲就係指我哋以前同呢啲國家係有過矛盾嘅，或者係有個分歧嘅。咁例如邊啲咧？俄羅斯啊，或者係英國啊，咁我哋既往不咎，向前看，係咁樣嘅意思，所以叫做新時代或者係面向21世紀，係咁樣嘅一個方向嚟嘅。因為當時你睇好似英國咁啦嚇，以前喺歐盟入邊都係麻麻地㗎嚇，咁然之後俄羅斯啦，其實俄羅斯同我哋以前有牙齒印喎，因為佢背叛過我哋咁嗰陣時都掠奪到我哋啲土地啦，又話打我哋啦，撤資啦，撤走技術啦，咁方方面面咁但係我哋既往不咎嘅，即係呢啲咁嘅嘢咁然之後仲有個全面啦、全方位啦咁呢兩個名詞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感情色彩咁全面咧係大過個範圍係大過全方位嘅，咁全面咧就係領域廣泛。咁全方位咧就係佢有個立體維度喺度，應該係中向啦，一個係橫向啦。咁但係咧，我哋一般咧全面戰略合作伙伴咁樣咧，係比全方位係要好啲嘅，即係感情色彩豐富啲嘅，咁全面嘅有例如越南啦、泰國啦呢啲咁，全方位嘅係德國啊同新加坡嗰啲咁。其實我哋係對越南、泰國嘅深度係比德國啊、新加坡啊呢啲強好多。咁然之後仲有一個協作啦頭先講到嘅唯一協作嘅咧就係俄羅斯啦咁協作係指咩咧？雙方實力相當，目標不同，但互助更好咁呢個就係緊我哋同中俄嘅關係嚟嘅。咁好明顯啦，即係我哋響呢個世衛聯合國咁當要舉旗嗰陣時投票嗰陣時咁往往中俄都係企響同一陣線嘅咁呢個就係互相配合啦仲有個永久永久呢個咧就係強調長期嘅穩定性因為我哋嘅大後方即係我哋而家一帶一路咧，其實咧向呢個東歐啦，向中東地區啦，向俄羅斯啦，咁呢啲地方咧，我哋去進行延伸嗰陣時、延展嗰陣時，加強我哋一帶一路嗰個穩定性嗰陣時，係需要到呢啲節點嘅，所以係用到永久。咁然之後到落嚟友好啦友好嘅感情色彩咧就係有淵源啦。即係例如我哋長期以前有啲歷史嘅，馬爾代夫啦，話哪怕比利時咁呢啲啦，咁呢啲係我哋都係貼住嘅友好喺度嘅。頭先大衛 Sir 都講到例如其實美國咁用唔到友好嘅，又用唔到伙伴嘅，因為人哋都唔當你朋友，人哋都同你冇乜幾句嘅，做生意就做生意，賺你錢就賺你錢，都掠奪你就掠奪你咁冇朋友好講，咁所以咧，我哋會點解會有個友好呢啲用詞？咁另外一個就係有個戰略，大家都經常會睇到全面戰略全天候戰略咁呢個名詞，有呢個字眼嘅代表咩意思咧？代表呢個國家對我哋中國具有重要嘅戰略價值。即係有一啲國家係對我哋冇價值嘅，咁例如雖然日本即係同我哋唔係話幾啱牙而且有世仇但係佢係我哋戰略嘅伙伴佢
例如亦都有啲時期係友好合作。咁其實咧，佢當時2008年啊，佢係降咗級嘅，就降咗叫做戰略互惠。佢當時從友好合作夥伴變成戰略，佢只係起對我哋中國有戰略價值呢個意義，咁我哋先俾翻呢個咁樣嘅關係俾佢啫。呢啲咁樣嘅名詞咯，咁特殊性喺呢度咯。咁我哋仲有一啲特點嘅，其實我哋咁多個國家有啲關係係有啲特點嘅。咁第一大特點，我哋不結盟不結盟呢個係出晒名啦即係我哋係堅定不移啦。咁啲人咧就會講話我哋同朝鮮係盟友。咁但係咧，大家要即係呢樣要區分啦。嗱，共同防禦咧同軍事同盟咧係有本質上面嘅區別嘅。因為咧，我哋當假如觸犯戰爭嗰陣時，我哋係有義務去幫忙防禦嘅啫。呢個戰爭咧會分兩種，例如你打人，同埋俾人打。當你俾人打嗰陣時，我哋先出手嘅。但係你去打人咧，我哋係唔幫手嘅。咁同歐盟嘅軍事同盟係絕緣唔一樣嘅。因為佢哋個北約我哋叫做北約。咁當佢同盟國入邊是但一方發生戰事嗰陣時，其他嘅係一定要出手嘅，無論係佢去打人又好，或者係佢俾人打又好。咁呢個係有本質嘅區別喺度嘅。咁而且咧，我哋中國係唔會駐兵去雙方嗰度嘅。朝鮮唔會駐兵喺我哋嗰度，我哋唔會駐兵喺朝鮮嗰度。咁其實打嗰陣時，我哋先係出手嘅啫。上一次抗美援朝嗰陣時，都係燒到埋嚟，或者係到咗我哋嘅底線啦，我哋先至出兵嘅。咁而且打完咗之後，我哋啲軍隊係全部退翻晒入嚟我哋自己嘅本土嘅。咁但係北約唔一樣，北約係有美國駐兵嘅，或者係歐盟嘅軍隊駐兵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北約多數都係美軍咁係咯，呢個我哋就係共同防禦，即係我哋嘅不結盟政策係最大嘅特點。咁另外一個咧，我哋係有動態調整機制嘅，即係我隨時升嘅，或者係降嘅。咁例如巴基斯坦啦，從以前嘅戰略合作夥伴升為全天候戰略合作夥伴啦。哈薩克斯坦都係從以前嘅全面戰略合作升為永久全面戰略夥伴。咁呢啲都係升嘅一種表現。咁降當然頭先講到日本啦咁爛頭卒肯定係窒你啦咁降咗級嘅，包括同美國嘅關係咁由嗰個建設性夥伴到新型大國，再到建設性穩定關係，咁呢啲都會不斷喺度調整，因為視其當時嘅情況去調嘅。咁仲有一個咧，我哋其實係數量分佈係又多又深嘅。我哋其實基本上同180個國家都有外交關係。咁除咗幾個嘅啫，除咗應該係廿零個吧。咁所以我哋嘅面同數量都好廣好大。咁係咯，就係咁嘅情況咯。大衛 Sir，交翻俾你。嗱，相關嘅情況呢，我覺得我哋嘅外交關係係非常之複雜，而且又清清楚楚嘅，係嘛？啱唔啱啊？阿方生，冇錯啊。點解會有咁樣嘅情況發生呢？就係因為呢信息萬變，尤其是同美國嘅關係真係變嚟變去，咁大家知道點解啦，係嘛？因為我哋都知道，而家呢美國聯同其他國家就不斷喺度搞中國，咁變化
係必須要嘅。如果唔變，按照住以前嘅嗰個方式去做，即係好似之前中美之間係新型大國關係，咁啊新型大國關係彼此都唔係咩戰略啊，唔係咩合作啊，咁到而家呢，就唔同啦，而家係變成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咁啊連伙伴都唔係，因為同老美之間不嬲都唔係伙伴啊嘛，係咪？咁係伙伴嘅話，咁啊大家梗係拍住上啦。咁當然啦，中美作為兩個世界上高嘅超級強國，係應該係世界事務上高咧，大家彼此合作嘅。但係老美唔想同我哋合作，咁我哋梗係要定一個位置啦。定咗呢個位置，我哋先至可以同老美呢就發展一啲博弈啊，又或者彼此之間有啲咩經貿嘅互通合作就冇啦。因為你想我死，我知道你想我死，所以我就唔俾你去搞掂我。咁呢一個係一個重點嚟嘅。咁所以呢，每一樣嘢我覺得都係即係我哋中央做嘅嘢係非常之清晰，同埋呢令到大家覺得，咦咁樣係好好啊！尤其是係建設性穩定啫嚇，唔好搞咁多嘢。咁我又想請問下阿方生啦，咁譬如對日本之間嘅關係呢，或者菲律賓嘅關係呢，會唔會因為最近咁多事情發生而作出一啲更進一步嘅調整呢？嚇，請教你。呢個肯定會啦。咁單睇日本嚟講啊，佢喺2008年咧，從友好合作伙伴關係降成戰略互惠關係，咁擺到明同你都唔友好咗咯。咁然之後戰略互惠係咩意思？你響對我哋中國有價值，呢個價值係乜嘢咧？就可能係例如我哋嘅東海，即係呢個海岸線嘅戰略位置啊，即係或者係臨近我哋台灣呢個戰略嘅位置，咁對我哋係有呢個價值喺度，或者係你會購買我哋嘅能源，因為你島國啊嘛，你冇物資啊嘛，你全部肯定係響出邊買嘅，你亦都可能會經我嘅台灣海峽嚇。經我即係用我買我哋嘅商船，經我哋嘅海峽，唔該你樓下買路錢啦，咁樣嘅意思話翻俾你知係咁嘅啫。咁而且咧，日本咧，你講埋呢啲咁嘅嘢啊，你話係咯，台灣有事就即係我哋有事咁，你講埋呢咁嘅咩意思咧？所以我哋會通過呢啲國與國嘅關係，我哋會相應作出軍事、政治、經濟、文化上邊嘅一啲阻隔、一啲措施啊，咁我咪唔批簽咯。而家好似旅遊，你文化旅遊嗰經濟嗰方面，咁我咪唔批我哋啲國民去你嗰度消費咯。好似而家日本咁嚇，以前係未試過呢種情景嘅。咁你對我哋唔友好嘛，唔友善嘛，唔當我哋朋友啊嘛，你當我哋契弟啊嘛，咁我哋咪將呢個關係降級咯，變成戰略互惠咯。咁戰略互惠出現咩情況咧？出現即係我哋文化交流啊、經濟嗰方面，我哋咪阻斷佢咯。咁我唔俾我啲國民過去你嗰度消費，咁你奈我唔何噶嘛。咁但係反翻轉頭喎，你而家我哋中國啲產品賣到去日本賣到斷晒貨喎，即係好似大疆啊、螢石啊呢啲咁嘅，以前諗都唔使諗，即係諗都唔可以諗嘅啲攝錄產品咧，我哋中國會超越佢啊，冇可能嘅事嚟噶嘛。咁但係你睇下佢嗰啲攝錄器材，即係而家嗰啲數碼相機啊，嗰啲單反啊、微單啊咁呢啲，而家百災家冇人恨，即係響中國大陸啊，真係㗎，啲鏡頭啊啲咩咁，根本而家都冇人清枚啊！即係以前咧炒到幾萬蚊，一上市賣到斷晒，咁而家你降價降到7、8千、5、6千都有，咁所以係咯，出現呢啲降級咁你話菲律賓咁啊，你再刁鑽啲、再刁難啲咧，亦都會即係好似日本咁，我哋會講，或者係有一啲國際法上邊一啲措施咁你話嗰幾個島咁。你喺歷史層面同埋法律層面都係屬於我哋中國嘅，你喺度爆爪做咩啫？咁喺呢度咧，我哋補充一個咧，其實咧美國同佢哋有軍事同盟佢哋嗰啲咧叫做多邊一體化軍事同盟，有美日韓同盟、美菲同盟
咁呢個好關鍵。所以我美國我唔 like， 即係我搞唔掂嗰陣時，你去做爛頭卒咯。你做爛頭卒嗰陣時，往往你受損害嘅、受到衝擊嘅係你自己啊。咁你睇唔明呢啲咁嘅嘢，同呢個所謂嘅咩哎呀老豆去簽呢咁嘅同，咁你就自己睇住嚟做啦。咁況且同我哋差到咩咧？窮到真係窮到窿啊！嗰個國家朝鮮咁同我哋簽嘅，我哋都唔會揾笨啊嘛，係咪？咁有事嗰陣時，我哋會出手有難嗰陣時，我哋亦都會幫。有着數唔會收割你先啦，最少係咪？係咯，暫時咁啊，大衛士交翻俾你。嗱，其實咧，中國做嘢好有道義嘅。巴拿馬玩我哋，咁我哋又唔算玩翻佢嘅，係咪？扣留佢啲船隻，因為咧佢啲船隻嚟到去中國咧發生意外同埋問題咧，即係佔比好高嘅。我喺外交部咁同大家講過噶啦。咁而家菲律賓嗰度，梗係要提一提你巴丹島唔屬於你噶啦，係嘛？呢一樣嘢雖然菲律賓就話唔係啊，呢個係屬於我嘅，歷史都係嘅，但係歷史證明真係唔係啊嘛，係咪先？咁另外一方面，有關充之鳥招嗰一樣嘢，同埋所謂嘅南海非法仲裁，我哋都講係廢紙一張㗎啦。咁大家見到喺今年2026年7月份嘅時候，即係好多嘢要搞，因為咧呢個所謂嘅仲裁呢，10年啦，又要嚟再搞多一次。我相信大家最近都見到有一個動畫幾有趣嘅，就係海龜咁同埋一隻螃蟹，仲有海鷗同埋白頭鷹呢一個古仔。我都喺我嘅頻道上嗰日想俾大家欣賞下。其實呢單嘢呢都好重要。外交嘅事務本來好簡單，就係大家彼此之間合作。雖然我哋嘅觀點與角度唔同，又或者大家各自有彼此嘅利益，但係我哋可以傾嘅。而家你唔想傾，咁我咪唔同你合作咯，係嘛？同你試下做其他嘢咯。尤其是日本，我都搞得好清楚噶啦，因為佢嘅新軍國主義就喺度奉行緊。所以國際之間呢，就面對呢啲問題係一定要採取一個動作嘅，尤其是對老美，因為所有嘅事情都係老美搞出嚟嘅。如果冇老美嘅話，我相信我哋早就收翻翻啦，係嘛？啱啊，方生。係啊，反正佢都係圍繞我哋中國搞事。你睇下嗰啲美日韓、美菲嗰啲軍事同盟。全部都係圍住我哋中國轉，亦都即係點講咧？有好多國家其實有時咧揩咗一幕埋嚟，我哋中國咧有時遠死都救唔到近火嘅，咁都即係冇辦法啦，即係俾老美喺度蝦咯嗱。例如近排嘅嗰啲委內瑞拉啦、古巴啦，係咪？其實佢都係同我哋中國行得好近，都係惹來一啲非命啦，即係老笠，又或者係又開戰啦咁樣。包括其實而家嘅伊朗都係咁都係圍繞想砌我哋生豬肉，或者係瓜分我哋呢個肥豬肉因為我哋而家真係穩如泰山全球嘅人都有或多或少嘅經濟問題啦、戰事啦、社會安全啦、天災橫禍都有咁當然天災橫禍我哋中國都有就相對嚟講，我哋嘅救援救災係搶得好嘅。咁唯一而家好似睇到嘅，哇！我哋中國點解咁穩定呢？食嘢又方便又平呢？去邊度又安全又快捷呢？冇一個國家可以做到，同埋唔使擔心用唔到電呢？突然間冇電。我冷氣買咗翻嚟，突然間燒晒灰屎跳晒飛啦！你從來呢啲喺我哋而家中國入邊都冇發生好似同出邊嘅世界形成咗個保護層喺度。咁所以其實美國睇下佢幾時自己玩死自己嘅啫佢諗住我哋鬥咗咁多年，其實連唱反調最厲害嗰個。厄姆尼特嗰個啱瓜咗咁大家就係一個笑話啦成日唱衰我哋中國嘅都唱到瓜咗啦我哋中國都未衰成日話中國冧中國咩咁，
唱到自己死埋啊！好係咁啊，多謝。嗱，其實呢，嗰條友仔嘅離世呢，真係好特別嘅。雖然有爭議，但係我相信呢，佢係翻到去暴斃嘅嚇，都唔止好似傳聞咁講，佢喺嗰度俾人炸到即係屍骨全無啊！咁啊，跟住就被運翻嚟滷味。咁啊，相信呢一樣嘢，我哋都好清楚。我哋中國呢係唔會主動咁樣去同其他國家呢就成為敵人嘅，除非你搞我，你唔搞我呢，我哋就可以和平共處，一齊做生意，一齊開開心心過好日子。因為有好多事情係要全世界一齊合作嘅。如果彼此之間唔合作，你搞我，我搞你，喺度做一啲無謂嘅嘢，尤其是你老味，真係冇辦法啦。所以呢，我覺得即係川建國就真係川建國啦，令到我哋中國人自強不息，呢一個係要感謝佢嘅。好啦，今日節目時間到此為止啦，感謝大家支持，記得訂閱大衛上嘅頻道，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拜拜咁多位。